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，咁我就未食過呢個水果嘅，唔知係點樣嘅呢個。嗰度咧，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。好，你而家打開啊。我係地綠米㗎，係咪好似香蕉咁樣啲肉54蚊加25，80蚊有8個。如果香港買好貴， ？80蚊8個啊？即係25蚊快遞咯。即係10蚊一個啊？係啊，好好食不得了。啲肉係咪好似香蕉咁樣？你未食過啊？未食㗎，好似牛油你真係果咁啊。好失敗啊！又甜又好食，唉，俾啲你試下啦，喺度你咁可好，你而憐。家食啊。你成日話你有錢，你唔夠我有錢啦。我乜都食過，你都好多水果你都冇食過，呢啲最好食都。好似牛油果咁啊？梗係唔係啦，人哋又甜又好食。好似香蕉咁啊啲肉。牛油果有咩好食啫？甜過香蕉啊，都唔知幾好。好，你食啊而家。感恩感謝主耶穌天父爸爸，醫傷狂心好夠碰，主耶穌名求阿門。主耶穌天父爸爸對一齊食啊，阿門啦！真係好食啊，你試一啖啦。俾一嚿你試下，甜到不得了啊！好撚甜啊！屌，咁你行去啊！好似芒果，又好似梨咯。好食到不得了，甜你都話屌啊！你行去啦。哦，好啦，拜拜。